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馬上就介紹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咁咧就係我哋立法會議員，亦都係勞工界嘅代表李廣裕議員。咁啊，佢亦都喺我哋喺 IT 科技啊等等個樣咧，亦都係有非常多元嘅發展同埋經歷嘅。咁今日咧，佢就會就住佢哋佢一啲嘅經驗啦，同埋過去一啲嘅分享咧，同大家去分享，希望咧可以喺職場上面咧可以幫到大家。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唔佔用太多時間，咁啊將時間交俾廣宇議員。好啊，好啊，咁多位同學，大家好。我想了解下咧，咁多位同學咧，大概嘅學歷嘅 background 係點樣嘅？可唔可以都講多少少啊？喺呢度，City 大三，大部分都係就嚟 grad 嘅 year three。有部分係咯，有啲係 Year Two，有 Year One。OK，OK，OK，好啊。嗱，咁我講少少我自己嘅即係職涯嘅人生啦，好嘛？咁我 start with 我自己過往咧，我就係讀 engineering 嘅，我係中大嘅 2N 係啦。咁啊2N 嘅，我哋有個好得意嘅位咧，就係我哋中間有一年咧係可以中間做 sandwich 嘅 sandwich program，咁即係可以出去出邊有一年嘅 gap year 去做嘢啦。啊，咁我自己第一份工咧，當時候嗰個 gap year 咧就去咗中華電力，即係電力公司度做，咁啊做 intern 喎。咁啊 intern 做咗一年，咁嗰陣時就咩都做噶啦，咁啊去唔同嘅部門啦，又做IT，又做 HR，又 procurement。走訪晒唔同嘅公司入邊好多唔同嘅部門啦，咁所以咧嗰一年咧，其實我都有趣，因為基本上即係 intern 人哋都唔會特別有好多嘢去俾你啦，咁但係你就要認識咗一個工作嘅一個環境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對我當時嘅我咧係一個學生嚟講咧，都係一個令到我最後尾 final year 翻到去咧，係更加有一個方向嘅一個經驗嚟嘅。咁所以喺呢度都鼓勵下同學啦，即係如果你今年都係 year three 啦final year 啦，下年咁跟住都值得可以去一啲唔同嘅公司入邊去試一試下，體驗一下，因為呢個就會令到你最後尾嗰一年入邊咧，你個憧憬咧係會有啲唔同嘅。咁我自己因為我讀 2N 啦，咁所以嗰段時間其實我除咗去 gap year 之外咧，我都自己喺出邊都嘗試去揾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喎。咁我咁啱又俾我當年即係仲係叫科網股嘅年代啦，啱啱有咗 internet 唔係好耐嘅情況底下咧，咁我就自己攞咗一個 project 翻嚟，咁就係叫幫一個網站啦。咁當年係一個 banker，佢自己就想搞一個網站，咁就係俾啲小朋友去學啲嘢嘅。咁我就嗰個係我第一個同金嚇，咁我就由本來去幫佢做一個 project 咁樣啦，咁後尾成件嘢就承包咗落嚟，咁我就翻到去揾咗好多朋友一齊去做，咁我同時間就喺嗰一年嘅 gap year，因為我頭先講啦，其實你做 internship 咧，人哋唔會好大嘅 expectation 到你做咩噶嘛，咁只不過俾你去體驗下，咁我就同步就去做咗呢樣嘢，咁就令到我自己 final year 嗰度除咗賺錢之後咧，我翻咗去之後，我 final year 就變咗去開始做一啲點樣去做一啲網上去 remote control 翻一間屋入邊嘅一啲 IOT 嘅一個項目，咁呢一個係幾有趣嘅，咁啊由嗰樣嘢開始咧。我就由一個 purely 一個 engineering 嘅一個角度嘅學生啦，咁就變咗去即係訂立咗我往後一路去行 IT 嘅呢條路。咁所以我畢咗業之後咧，咁基本上我只係同我老闆 say 個 hello 啦嚇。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個 privilege，即係你有咗呢個咁嘅工作經驗咁嘅關係之後咧，我其實成個畢業之後咧，我揾工嘅 effort 係好細。當我啲同學仔個個都話要開始要 send 好多 CV 啦，其實我嗰陣時都唔敢同佢哋講，基本上我只係打咗個電話俾我嘅舊老闆，跟住佢哋話好啊，你翻嚟啦咁啊，跟住之後就開始咗我整整8年嘅第一份工嚇，咁係一個叫一個 IT 嘅officer 咁樣啦，咁我入邊因為呢個係一間好大嘅機構，咁所以喺入邊咧，基本上個 career 嘅 ladder 咧都係
好 well planned 嘅。咁喺嗰10年入邊，基本上我就升咗3級嚇，咁但係都係你當好似同政府嘅機構嘅架構差唔多，咁所以我就比起出邊嘅 corporate 世界咧，就會有啲唔同嚇。咁正如如果你入政府嘅話咧，都係要講跳 point 啦嚇，咁啊慢慢去升啦。咁我做中電呢啲咁嘅大企業咧，都如是嘅。咁所以大概8年啦嚇，8年升得2、3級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慢嘅一個玩法。咁所以雖然我入職嗰下個人工好似都比出邊嗰啲幾好喎嚇，人工又唔差啦，咁啊亦都有好多 benefit 啦，咁好穩定啦嚇。準時翻工放工啦，咁當時候我亦都即係因為喺呢啲大公司要準時翻工放工呢個咁嘅 pattern 咧，亦都導致到我有喺出邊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啊，譬如我朝頭早可以晨咁早就去5點鐘咁樣去玩 wakeboard，咁 wakeboard 完之後咧，可能8點鐘咧沖個涼之後咧，先至去翻工，9點鐘就翻到公司咁啊。跟住夜晚黑6點鐘又打卡放工，咁呢個係一個好 routine 嘅生活，係一個好得意。咁呢個我喺入邊做咗8年，咁做咗8年之後咧，我就開始諗啦。我係咪真係想喺同一間公司度做到退休咧？因為喺呢啲大公司度咧，我哋好多同事都係由入職做到差唔多70歲退休嘅。呢間公司係好 stable。咁所以當時我就已經開始有個靈魂拷問啦。咁嗰陣時30歲，咁就喺度諗啊，冇理由我一路咁樣做落去㗎。於是乎有一日就得起心肝，咁就上咗呢個網站啊，當時叫 JobsDB， 而家應該好少人用啊，而家可能用 LinkedIn 啊呢啲多啲嚇。咁我去 JobsDB，咁啊揾工，就揾咗，咦原來 JobsDB 請人，咁於是乎我就膽粗粗啦嚇，即係覺得喂我都做咗8年啊呢間公司啦，究竟有冇人需要啲即係咁 stable 嘅人嘅咧嚇？咁啊於是膽粗粗去試，咁啊結果撞到我即係當年嘅第一個伯樂啦。即係我喺中電嗰個都係我伯樂嚟嘅，當時有個 mentor 啊，咁撞到我第2個伯樂，咁嗰個朋友仔咁啱就係啱啱喺 Microsoft 喺美國度翻到嚟嘅，咁佢就又係好想做翻啲.com 嘅公司，咁於是乎就佢入職咗唔係好耐啦，咁就一齊招聘埋我入埋去，咁嗰個就係我第2份工嚇，咁但係完全好唔同嘅一個 culture。由一個好大型嘅 corporate， 好似政府工咁嘅 corporate 嘅世界，突然間就跳咗去一間好 startup 嘅公司。嗰間公司大概香港100人到啦嚇，咁啊專係做網站嘅啫。咁嗰陣時個翻工嘅 pattern 咧就完全又變晒啦。朝頭早幾點翻工都得嘅，咁但係夜晚黑咧因為我嗰陣時負責嘅就係成個 APAC 啦，咁就我基本上都做到差唔多半夜11、12點。呢個係一個即係工作上嘅轉變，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我喺第一份工入邊咧做咗10年喎，即係8年啦嚇。咁所以我感覺係咪即係冇咁嘅競爭力咧？而咁樣有咁嘅機會跳翻出嚟，呢間公司因為比較細間，咁佢亦都唔介意俾一個更加好嘅 title 喎。咁我就由呢樣嘢咧，去突然間係諗，其實有時候都要喺人生入邊咧要 manage 兩樣嘢，第一就係穩定性，係咪？第二咧就係當然係收入啦，咁你要有翻咁上下嘅收入，咁你先可以有翻一個好嘅生活噶嘛，係咪？咁第3樣嘢咧就係究竟我喺呢份工入邊咧，可唔可以攞到我嘅一個成長嘅階梯？因為好多人都喺度諗，我一路係一份工，當然要穩定啦，但係可能做到尾都可能只係升到去manager， 甚至 manager 都唔知升唔升得到嘅喎。喺大公司入邊會有嘅，但係當你去到啲小公司嘅話咧，其實好多人你可以話係 title inflation 啦，又或者話其實出到嚟，我相信唔知在座嘅同學會唔會啦，可能10年後嘅你都會同隔離你個同學仔話：喂，點啊？我而家我做到乜乜公司嘅 director 咯，有啲乜乜公司嘅 manager 咯。雖然佢哋公司人工未必好高嚇，咁但係你到時候可能你就會講我都仲喺嗰陣時畢業嗰間公司做過 officer，咁可能你哋都會有啲咁嘅比較。咁當刻嘅我咧就即係有啲咁嘅諗法啦。咁呢間公司又俾到一個好嘅 title，咁於是乎我就喺嗰度開展咗我一個好 startup 嘅一個人生。咁係完全好唔同嘅大公司安穩，
細公司俾到你嘅係一個滿足感，因為當時候咧我做 .com 咧，我哋都唔係一個好大型嘅公司啦，所以我直情係接觸到嗰間公司嘅 founder 啊，咁嗰間公司嘅 founder 係一個超級隱形富豪嚟嘅啊，住喺山頂嘅，咁對我嚟講，到我嗰陣時打工嘅我嚟講，就覺得哇犀利喎，即係可以見到呢類型人。於是我又好有興趣，唔知點解我又覺得，咦 JobCB 我好似當咗自己一間自己嘅 baby 咁樣嘅。咁我係諗啊，講下點樣可以將佢更加好咧？咁我嗰陣時就俾好多建議，我當咗自己基本上唔係淨係做一個 project manager 啦。我入職嗰陣時嘅 by the way，我入職嗰陣時個 title 係 project manager。咁我直情當咗呢個，哇！我直情要幫佢諗到更加好。咁好似將成個 product 嘅 ownership 咧都負責埋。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 concept 啦，可能慢慢嚟緊，你哋都會聽多啲呢啲咁嘅名嚇。喺 IT 嘅世界入邊咧，我哋有 start with 可能係 programmer 啦，或者一個 officer 啦，咁再升就係一個 analyst 啊。再升咧就可能係一個system analyst，咁再升就可能係一個 assistant manager，跟住 manager 咁升落去啦嚇。咁我嗰陣時就呢啲細公司就冇乜呢啲咁嘅階梯，咁所以就一嘢就一個 project manager 俾咗你，跟住一嘢個 ownership 都冇所謂嘅。as long as 你願意去諗計，願意去付出嚟嘅，無論時間好、精神好，一齊去做好公司呢嚿嘢咧，佢都俾你去做。咁呢啲就係一個大公司同細公司之間嘅分別。咁我就即係兩樣都去試過，直至到做多咗4年嚇，做咗4年之後咧，我將成個 JobCB 呢個咁嘅產品啦，就重新即係去rebuild 過咁滯嚇，rebuild 過成件事咁啊，變咗一個新嘅 version。咁跟住我哋去到4年之後咧，我哋將成件嘢就賣咗俾一間澳洲嘅，當時澳洲嘅上市公司。咁大家就好開心啦。咁當然 to 個即係老闆嚟講呢啲就少錢，但係對我哋嚟講係好 wow 嘅一樣嘢。當時候我哋間公司都賣咗30億，係啊30億。咁啊每個同學仔都咪每個同事都喺中間都有少少嘅分成。咁所以成件事就係呢個係我第2份工。大公司做過啦，細公司做過啦。咁啊好得意喎！嗰陣時我就自己喺度諗啦，其實無論我揾幾多錢都好，點解好似嗰陣時硬係感覺到追唔到個樓市嘅咧？我唔知大家同學仔開始有諗呢樣嘢未？係啦，咁於是乎咧，我就第3份工咧就係轉咗去一間地產嘅代理，係啦，咁我都係入咗去之後咧，就係都係幫佢做IT 嘅，係啦，咁我希望即係入咗去之後，我可以更加明白即係地產呢個咁樣嘅世界啦嚇。咁點解咩情況之下係升嘅，咩情況之下跌嘅？咁我希望可以令到我嘅收入啊，無論我自己嘅嘅財產啊，係咪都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提升嚇？唔係就係話人工咁簡單咯喎，即係希望買到樓，買到啲好嘅樓，咁啊會有啲咁嘅諗法。咁嗰個就係我第3份工。咁所以係第3份工咧，係一間港資嘅，頭先講咗啦，係一間地產代理公司嚇。咁呢間地產代理公司咧，香港都有幾千人嘅。咁啊，成為我第3間公司啦。後尾我先發現，咦，原來唔係嘅，原來地產代理咧都係得兩套拳嘅啫嚇。咁啊，一係就好市嗰陣時就話，哇，你好快啲買啦，唔買嚟緊樓價就升啦嚇。咁唔好市嗰陣時咧就嚇你，喂，你好快啲賣啦。其實就係靠呢兩套拳咧，去令到個樓市成交係暢旺，咁從而佢哋中間賺多啲錢。咁呢個就即係當我明白咗呢樣嘢之後，我發現其實都冇 magic 啊！即係人生嘅世界，只要你有咁嘅需要，咁你都係死死地氣就開始買咗俾呢個首期，就買層樓就算㗎啦。咁所以嗰陣時我完咗呢樣嘢之後咧，咁我又開始又要諗啦。咁如果既然都係咁，咁不如我都係做翻一啲比較有更加有發展嘅一啲工作啦。咁所以咧，我又轉咗去另一個行業啦。咁我做咗2年之後，發現呢樣嘢之後咧，我又轉另一個行業。結果咧，我就入咗去金融，係啦。咁嗰個咧就係我第4份工。咁第4份工做咗呢個金融咧，就係一個比較長期嘅，即係直至到我呢一刻成為立法會議員之前啦，我都係從事嘅一個行業。咁因為香港始終係一個國際嘅金融中心嚇，咁我就終於入到金融啦。咁我入咗金融之後咧，我就開始由
第一開始做 IT 啦，跟住開始就轉型咗做一啲 .com，去諗計點樣去即係做好成件事一個好嘅產品啦。去到第三份工，去到地產嗰陣時就幫佢哋去諗究竟點樣有啲唔同嘅 mobile app 同埋網站去更加好地去 facilitate 一間公司嘅買賣啦。咁去到第四咧，去到金融咧，我就做咗一個叫Digital Transformation Office 喎。咁咩叫 Digital Transformation Office 咧？可能而家大家都會聽多啲，就係一個叫數字轉型嘅啦。咁當時候嗰個世界咧，就當金融咧都仲係比較manual 嘅。咁啊，你可以想象好多舊式嘅銀行啊、保險公司啊，其實佢哋好多嘢都係仲係好多 paper。咁嗰陣時係講緊2014年，我唔知在座咁多位同學仔出咗世未啦。咁啊，2014年嗰陣時我就正式入咗行，咁就去幫佢哋做一個叫 Head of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啊，呢個 Transformation Office。咁當時候就一個即係 for 大家嘅 interest 啦嚇。咁當時候咧，我就係類似咗一個 consulting 嘅一間公司咁樣嘅，不過就係 internal，即係喺間大公司入邊咧，我自己可以有自己做一個部門啦。咁我呢個部門咧就100鬆啲人啦。咁入邊嗰啲咧就係我之前曾經 play 過嘅 role 啦。我入邊就係一啲 project manager 啊，一啲 business analyst 啊，啲咁樣嘅 role。咁我哋就好似一個 consultant 咁樣，咁就係幫我哋公司入邊咧啲唔同嘅部門咧去諗計，究竟有邊啲程序其實係可以數碼化嘅喎，有邊啲程序可以無紙化嘅喎，有邊啲程序就可以用嗰啲 system 去解決嘅。咁嗰陣時就係做呢樣嘢。嗰陣時個世界亦都啱啱仲係即係盛行緊，啱啱去推動呢啲嘢，全部要 automation。咁就開展咗我呢個金融科技嘅一個行業。咁我估金融科技呢個行業就因為始終喺唔同嘅金融行業入邊咧，佢都有一個唔同嘅快慢嘅 pace 嘅。咁有啲公司行得快啲，有啲公司行得慢啲嚇。咁但係中間每年我都做緊接近100幾200個 project，咁就幫自己嗰間公司咧去做呢啲轉型。因為呢一行係一個好 hit 嘅行業，所以其實我嚟緊都會鼓勵啲同學仔咧，即係唔係一定聽咗我哋講之後咧就一定要 copy，因為其實咧呢個世界轉變得太快啊，轉變得太快嘅情況底下，你一定要知道而家其實呢一個行業咧係夕陽行業啊，有邊啲行業咧係一啲上升緊嘅一啲嘅行業，咁你要進入一個上升緊嘅行業啊，咁你之後咧喺入邊咧都有好多位咧係可以去轉變。咁喺入咗呢個金融行業入邊做 digital transformation，因為呢個係一個當時由2014年開始咧係一個上升緊嘅行業，咁所以咧喺嗰入咗去之後咧，好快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我哋叫 headhunt， 我唔知大家同學仔有冇聽過，即係獵頭公司咁就會揾我，咁所以中間咧我除咗做第一間法資嘅金融機構啦，咁之後又去過俾人哋挖角去咗一間新加坡嘅啦，咁亦都後尾去咗間美資嘅。咁喺呢啲金融機構入邊咧，主要都係幫佢哋做一啲 digital 嘅項目 digital 嘅 role 啦嚇。咁就呢個就係我嘅職涯嘅人生啦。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咧，其實我諗大家喺呢段時間入邊咧，可能都未有一個好深嘅體驗。我第時畢業之後要做啲咩嘢？但係我自己嘅體驗就係出到嚟，不妨去試一試唔同嘅行業都可以做下。唔好容易俾人哋出邊嘅框框住你。你可以大概做一份工試4年啊，我覺得10年就可能會長嗰啲嘅。因為10年之後咧，其實你好多時候就會冇咗個動力，亦都未必有咁嘅信心，覺得你自己仲係好熟悉嘅 market 係變成點。咁所以每4年度啦，就轉一轉唔同類型嘅公司，俾自己一個 refresh 嘅重新去啟動翻你自己。無論你個對於工作上嘅一個嘅態度好，對於你人生上嘅態度好，當你喺一個地方好耐嘅話咧，其實你個人會慢慢地變得圓滑得滯嚇，圓滑得滯就冇咗團火啊！你哋而家
啱開始畢業，我希望你哋畢業之後咧都有一團火啊！我一定要做到，要 keep 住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係間中有個轉變咧，係一件好事。誒、因為我而家唔知道咁多位同學其實你讀呢一科啦，所以我都好難講話哇，仲有邊一啲行業係好好。大家不妨啊，如果第時去到你畢業之後啦，咁有機會嘅話咧，有興趣嘅話咧，我哋都可以留個聯絡方法啦嚇。咁之後可以有個傾一傾偈嘅機會。跟住之後點解我又入咗呢個立法會咧？就係其實當時我都做咗接近25年嘢啦嚇，25年嘢。其實因為我入咗個幾好嘅一個好熱嘅一個行業啦，咁所以其實上升嘅空間後尾就去得好快。雖然我頭嗰10年我係喺一間公司度做，但係後期係升得好快。咁中間都當然亦都歸咎於咧，我曾經有一間公司咧係叫 JobsDB。咁入咗去 JobsDB 之後咧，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對於數字好 sensitive 嘅人嘅。咁所以我入咗去之後咧，我就喺入邊呢間公司入邊咧，我睇咗好多人 CV 啊。正如而家你哋可以喺 LinkedIn 度咧睇好多人嘅 career path 一樣。呢一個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嘅 seminar 啦嚇，俾大家去聽多啲唔同人去分享佢嘅人生，分享佢嘅履歷。但係其實同學仔你哋都可以喺一啲唔同嘅網站度咧去分析一啲唔同嘅人佢哋嗰條路係點樣行。咁希望喺你唔需要自己去行咗啦、錯咗啦之後，先至有個糾正嘅機會，可能就用咗你好多年。咁所以我當時我喺 JobsDB 就睇咗5000幾份 CV。喺嗰5000幾份 CV 入邊咧，我睇咗啲人嘅轉工嘅唔同嘅轉工嘅走法，都知道有邊啲人可以升到去一啲好高嘅位。咁我自己歸納咗一套，咁所以後尾我就喺金融嗰度咧，一路成個圈入邊咧轉咗幾份工之後咧，就已經上到一個比較高嘅位。咁我臨入嚟做立法會議員之前，其實我都已經爭一步就已經 CO 噶啦嚇。咁即係對我嚟講，我個年齡都當時候啊，我當時候個年齡都仲係講緊係40幾歲啦，咁就已經爭一格 CEO 啦。咁 CEO 其實咧，你冇翻50歲咧，都好難有一個信服力嘅，即係俾人，除非你係做 startup 啊。咁做 startup 都值得嘅，我陣間可以再有少少嘅分享，因為我好多朋友都做 startup。咁啊，所以我既然我自己揸一步先至做到 CEO，又要做咁多年先至等到，跟住我就覺得除咗呢個人生，除咗翻工之外，做啲咩嘅咧？咁我其實一路都做多義工嘅工作嘅。我又係童軍啦，又係女童軍啦，我唔知在座有冇啦，又係 Air Cadet 啦，又係醫療輔助隊、少年團。其實我有好多呢啲咁嘅制服團隊嘅一啲義工嘅工作。咁我就覺得其實除咗揾錢之外，都可以試下去即係利用我嘅專業，希望可以幫到香港嘅未來啊嚇。咁所以就我知道，即係除咗係入政府之外，其實有立法會呢個角色。立法會呢個角色就可以俾到我哋一啲唔同行業嘅專業啦。其實係可以用佢嘅專業去監察政府，去建議政府去做得更加好嘅。咁所以我嗰刻就 take 咗呢個 opportunity 就入立法會咯。都慶幸啦。咁當時候就選中咗。咁所以就我除咗我喺銀行入邊嘅一個職務之外啦，咁我而家同時間就係一個立法會議員。咁呢個就係即係我由零開始畢業開始去到今刻嘅呢個階段。我有興趣先聽一聽同學仔喺呢一刻由我呢個階段講咗咁耐啦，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係想問先？我暫時停一停。如果有問題問嘅話，我可以解答咗大家嘅問題先，好嘛？睇下大家嘅諗法有冇咧？係，請講。哦哦哦李議員你好，我想問你之前做開房地產啦，咁我想問做房地產嗰個大概係 contractor 定 consultant 定係 client 咁嘅角色啊？OK 嗱，我頭先其實有講嘅，我都係我幫開埋名都得啦，因為而家我唔係嗰間有嘢做噶啦，我亦都冇興趣同佢賣，即係賣廣告啦。但係嗰間當時候叫美聯，其實一係中原一係美聯兩大香港嘅地產嘅代理公司。
咁我係幫佢做 digital 嘅，所以嗰陣時咧我係幫佢做網站同埋 APP。李議員你好啊，即係我啱喺嗯度睇你嗰個個人議會入邊有個個人簡介嘅，我睇到你個學歷入邊有個清華大學高級公共管理碩士，即係我想問下，因為你啱啱介紹入邊冇介紹到呢樣嘢，所以我好好奇點解你嗰時會有諗住進修呢個碩士學位嘅？哦，呢個就係當時候我已經開始有少少從政嘅諗法嘅前提底下，我覺得我要喺呢個位度即係先理解多少少嚇，咁咩叫從政嚇，咁跟住我先真係踏入呢一步咯。咁所以我喺22年我開始我就讀咗呢個清華嘅即係高級行政即係我叫 EMPA 啦。咁呢個學位。咁令我起碼有兩樣嘢可以得着嘅，有第一樣嘢就係當然係個 know-how 啦，係咪？咁第二咧就係另外都認識咗多一批大家都係志同道合、有興趣從政嘅一批年輕人啦，一班人啦，係咪年輕人啦？係啊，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幾得意嘅，同埋我覺得都好值得。我幾 recommend 大家係第時去一路畢咗業之後啦，可以做一段時間嘢啦，之後。你覺得有咁嘅需要咧，係重新翻去校園再做一啲嘅進修，而嗰啲嘢係同你嘅專業有關，我覺得係好值得。嗯，嗯，仲有冇咧？你議員我有啲問題想問問。係講。我想問下咧，就係你都轉過咁多份工啦，你係會喺點樣適應唔同嘅嗰個工作環境？即係可能你個架構啊，佢個工作文化或者係嗯係咯，即係例如你由 public 再轉到 private，又轉翻去做立法會議員咁樣，即係嗯都唔同嘅環境。嗯，係啊，嗱，呢個就好睇個人啦。我自己就係一個好犯賤嘅人嚟嘅，我自己咁樣 mention 自己嚇。基本上我係中意試唔同嘢嘅，咁所以我係喺唔同嘅工作入邊咧，我係見到好多唔同嘅同事，我好中意 observe 嘅我好中意 observe，譬如我搭地鐵啊，好搭車又好，我都中意望其他嘅乘客，我會去諗佢哋嘅人生即係我會諗佢哋嘅生活係點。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喺唔同嘅工作都一樣啦。咁我喺唔同嘅工作入邊咧，我都會識好多同事同啲同事去傾偈。咁我就會見到好唔同嘅類型嘅人。咁所以你話我話點樣去適應啊？其實適應就在乎你自己係咪一個好願意去試嘢嘅人啦。咁我自己就因為我自己好容易去試，所以每一份工咧，基本上我係好 excited 每一次去轉工。咁而當我轉工嗰刻咧，我都大概係用2個月時間到啦。我諗2個月時間到，我就會識晒好多，即係我會 observe 啦，都係嗰句啊，你要去 observe 睇呢個環境係點樣係靜靜地觀察。去識唔同嘅人，識晒所有有需要去認識嘅人，同埋了解個公司嘅流程咯。咁當你做得幾次呢啲嘅轉變之後咧，你就會發現其實都唔難去 manage 呢樣嘢嘅。即係有啲人係話我真係好驚轉變嘅。咁當你好驚轉變，你好少去轉變咧，你就好難駕馭呢個能力。感覺上咧就似係誒誒誒似係咩啊？踩單車啦你踩單車一開始話哇我得唔得㗎？得2個轆行唔行到嘅？但係當你踏咗2腳之後咧，你慢慢就會開始熟。所以我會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熟能生巧嘅嘢嚟嘅啫。咁點樣去做呢個轉變啊？你就去試啦。試咗之後你逼住自己去做呢個 change 嘅話咧，咁跟住就手到拿來我一開始我都擔心又要轉工，又要重新認識嗰一批人喎。其實你邊一日起身擘大隻眼，你出去喺街度見嗰啲人係一樣，係嘛？係有冇？李議員你好，你好。
根據你返咗咁多份工，同埋而家呢個社會時勢，好多種職業都已經飽和嘅底下，會唔會有一啲建議俾到我哋呢啲就嚟畢業出嚟社會做嘢嘅學生一啲建議？有啲咩能力或者有啲咩特質係比較吸引到而家社會嘅一啲行業？好啊，好啊。嗱，我會咁樣去講嘅。其實每一個人咧，都佢有佢嘅性格，唔同嘅性格有佢唔同嘅強項，所以咧，冇一本天書嘅。點解我要試咁多個行業咧？我自己就係最後尾又發現，原來呢個行業我最中意咧，就係所以我 recommend 大家就要去乜都試。乜都試，只要唔犯法啦，強調唔犯法嚇，唔犯法嘅情況之下咧，好多唔同嘅工作咧都可以試。不過我正正講唔犯法呢樣嘢啦，我亦都最近收過一個 case，因為我做咗立法會議員之後咧，我收過一個 case，都不妨同大家分享下，嚇一嚇大家。我有識一個朋友仔，佢嘅細佬，佢正正係啱啱畢咗業。跟住咧，佢就返一份工，係需要去唔同嘅國家去飛，去負責佢哋嘅一啲嘅 road show 嘅，係類似 road show 啦，即係去唔同嘅 conference 嗰度咧就去賣嘢嘅。咁佢以為係一個幾好嘅工啦，因為嗰轉咧咁啱呢個 trip 咧就要佢先飛意大利，跟住咧就飛印尼，跟住就飛泰國咁樣，跟住就飛香港，咁一個 trip 咁啊遊4個地方。咁佢以為係一個好好嘅工，咁啊剔咗啦。咁第一個 trip 去咗意大利冇事，住得好，食得好。第二個 trip 咧落到去印尼啦，去到印尼入境嗰下，佢俾人拉咗。原來公司喺個行李入邊有毒品，係啦，即係大家要好小心，因為有好多嘅。我覺得唯一一樣嘢，大家都要去小心嘅位咧，就係試唔同嘅工作係 OK 嘅，但係你一定要好小心咧，睇翻嗰啲嘅公司咧係咪一間，你一定要做翻啲 reference check， 係 check 翻嗰間公司係咪一間可信嘅公司，呢個要好小心。最驚嘅就係你唔小心入咗一啲係利用咗你哋去做一啲犯法嘢嘅公司咯。咁我覺得除咗呢啲嘢，或者除咗一啲犯法嘅嘢唔好做之外咧，其他乜都要去試一個你覺得入邊你真係可以去好 enjoy 可以去 perform 到嘅。雖然頭先你提咗另一樣嘢咧，就話而家工作好似越嚟越少，係咪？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呢個真係世界嘅浪潮底下經濟嘅一個 cycle 嚟嘅嚇。cycle 有起有落嘅。咁正如金融行業啦，我哋都見到咧，其實當係好市嗰陣時咧，就個個走去 iBank 嚇；當係唔好市嗰陣時咧，就個個走去保險。好市嗰陣時咧，又個個去翻銀行 iBank。咁呢個 cycle 係不斷變嘅。我見到嘅情況係每8年基本上就一轉。咁咁啱唔係嚟緊嘅世界一定全部都越嚟越少，但係喺呢家呢個跌咗落去嘅 cycle 入邊咧，慢慢會升翻㗎啦。但係而家呢個 cycle 入邊咧，個工作量係真係少咗。我又分享多一個我上個禮拜見嘅一個創業嘅朋友同我分享呢樣嘢。如果你聽完呢樣嘢咧，可能都俾到少少嘅啟示大家。我個朋友咧係做AI 嘅 startup 公司嘅。其實佢創咗好多間唔同嘅公司嚇，其中一間係 AI 公司。咁佢話俾我聽咧，佢話佢今年咧已經將佢成個 IT 嘅部門咧搬咗去馬來西亞，搬咗馬來西亞嚇。點解啊？咁我話人工係平啲啊！我以前我做一間法國公司嘅情況底下，我都知馬拉嘅人工可能係香港人工嘅三分之一喎嚇。但係我話，但係佢哋做嘅嘢都係我哋香港人嘅1/3啫，係咪？咁係平咗，但係個 outcome 都係差咗喎。咁點解我哋要貪平要搬過去咧？佢話俾我聽，佢話以前係嘅，但係而家咧，馬來西亞嗰啲人咧肯去用 AI，佢哋嘅 AI 嘅 adoption 比我哋香港好好多。於是乎個差距咧就出咗嚟啦。以前咧人工平做嘢少，而家人工平做嘢同香港嘅一樣，有個咁嘅嘢出現咗。我話你點量化佢用 AI
用得好多而追到我哋香港啊。佢話你知 AI 要用 token 㗎啦，係咪？佢話而家喺馬拉佢嘅公司入邊咧，佢每一個人平均用緊嘅 token 咧係$2000一個月，$2000。versus 喺香港嘅同事咧，佢哋講緊係只係200蚊嘅 token 同$2000嘅 token。咁於是乎就將個差距拉近咗。即係我哋以往見嘅馬拉嗰啲人咧，佢哋就可能比較懶啦，可能亦未必好似香港人咁聰明啦，所以佢哋係個 deliverable，我哋叫 deliverable，真係同香港揸字。而家佢平之餘，佢拉近咗，咁所以佢成個部門搬咗過去。咁所以大家而家面對緊嘅競爭咧，係一個全球嘅競爭，尤其是係啲專業，尤其是一啲專職，唔係一定要有啲專職可能要體力勞動㗎啦，可能有啲技工相關㗎，可能要去即係 physically 去到一個地方要去做嘢啊，或者帶個客去賣嘢，咁呢啲就可能有個地域嘅優勢。但係其他有好多嘅專職，譬如就算我話律師，譬如話一啲 consulting，譬如我頭先講話 IT，譬如一啲嘅會計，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啲專業。而呢啲咧係咪真係要你 physically 喺嗰度咧？唔一定。當有咁嘅情況底下咧，你哋面對嘅就係一個環球嘅競爭嘅一個挑戰。咁所以你哋見到香港點解少咗呢啲咁嘅工咧？第一，除咗話個經濟而家係有少少 downturn，啲人唔係好敢去使錢，所以有啲職位公司亦都唔敢去不斷去聘請，咁樣由佢慢慢自然流失。所以你哋少咗機會之外咧，你哋面對緊嘅仲有點解係咁開始慢慢少咗？就係因為有啲公司已經將佢哋嘅 workforce 咧搬咗去東南亞。咁所以呢個係我點解我做咗立法會議員之後咧，一路喺政府咧，我一路希望提出個倡議咧，就係我哋一定要令到我哋嘅香港嘅人，政府要落更加多嘅力，令到我哋香港嘅人更加容易去 manage 到 AI 嚇，用 AI 我哋再將個差距咧拉翻大。人哋用嘅 AI 用到同我哋接近啦，人哋用好多 AI，我哋唔係好肯用，我哋就話係啊，我哋知啊，嚟緊有 AI 啊咁，但係唔係好用嚇。咁我哋要用翻多啲嘅 AI，我哋先可以將個差距拉翻大，係咪啊？我哋本身香港個個都咁聰明，係咪叻仔叻女？我見到大家咁，但係如果你唔用呢啲科技咧，去令你繼續去提升你哋嘅我叫就業潛力啦，或者你哋嘅 skill set 啦，你唔繼續拉高嘅話咧，你好快俾其他啲比較收入低嘅國家咧同你拉近。咁當一拉近嘅話咧，就好大劑。咁所以我覺得不論咩行業啊，第時你有咁嘅機會啦，即係我哋開始去揾工嘅情況底下咧，咩公司都可以試啊，只要係一啲我覺得比較有信譽嘅公司啦嚇，有信譽嘅公司入咗去先，你攞到你第一份工嘅工作嘅履歷，咁之後就可以慢慢喺間公司入邊有個晉升，而中間咧你要不斷地繼續追趕要用 AI， 係啊，咁你用咗 AI 去幫你即係提升咗你嘅技能之後咧，咁你先第時有更加好嘅議價能力，呢個係我覺得好緊要嘅一樣嘢咯。同埋我唔知解唔解答到啊，同唔同你嘅問題？OK 啊，好多謝你嘅大答啦。好啊，好啊。有冇其他嘅朋友仔咧？因為其實我頭先透過咁樣同大家去傾偈咧，我估我都即係答咗金鑽老師俾我嘅3個題目噶啦。係啊，睇下其他同學有冇其他嘅問題，我哋即管有多啲嘅 interaction， 好嘛？我哋俾多2條問題啊。有冇？嗱，冇咧，我又嘗試下再講多少少立法會嘅嘢。其實我知道大家都即係可能都未必好知道現時個社會係點啦。即係我喺呢段時間，我喺香港嘅立法會嘅工作入邊咧，都令我認識多咗好多唔同行業嘅人。咁呢個都係我喺未入之前嘅對於立法會嘅理解嘅 expectation 嚟嘅。咁所以點解我無啦啦由一個做開企業嘅一個高管，可能我人工仲高過特首嘅情況底下，我都要跳過嚟立法會咧？就係因為其實喺立法會入邊咧，你係會認識到好多唔同行業嘅頂流嘅人才啊！呢個係好 interesting 嘅一樣嘢，which 我覺得我知道
方言之聲都有咁嘅計劃啦，可以俾啲同學仔可以入立法會入邊去做 internship 啊。咁你哋可以去嘗試，都可以我覺得呢一個唔單單係一個工作機會啊，我希望你哋可以去，即係當呢樣嘢咧係真係一個擴闊眼界、認識唔同嘅人嘅一個機會。因為入得立法會嘅人咧，喺我今轉嘅 observation 入邊咧，都係一啲唔同行業入邊嘅一啲好優秀嘅人才嚇。即係所以入咗嚟之後咧，唔係就係就個工作經驗咁簡單。你如果係入咗嚟之後，你係同嗰個立法會議員係有一個好好嘅人脈嘅一個建構嘅話咧，我相信呢樣嘢對你未來嘅人生會係一個好好嘅好 value add 嘅一樣嘢。咁所以我覺得方言之聲真係好成功，我覺得佢做呢樣嘢，呢個就似係即係我以往喺唔同嘅工作入邊啦，我一路幫自己 create 緊嘅一個 opportunity 啊。我自己我都係一個好 strategic mindset 嘅人嚟嘅，即係我呢度輕輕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就係，其實你喺每一個工作，如果第時候當然啦，如果你入到立法會有呢個咁嘅攞到呢個咁嘅機會固然好啦。如果唔係你唔同嘅公司入邊咧，我提一提大家可以試做一樣嘢，就係每一間公司你都可以嘗試去揾一個 mentor 啊，一個 mentor， 你要揾一個師傅，係啦，揾一個師傅。咁呢個師傅將會喺你嘅人生路上啊，即係嗰個師傅唔係你話完咗嗰份工就甩咗嘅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嗰啲只係叫你嘅上司啊，你個老闆係咪？你要換一個師傅，呢個師傅咧可以多啲唔同嘅嘢去問啊、請教啊，去了解下佢點樣做得好嘅，做嘢做得好啊，佢啲唔同嘅人生嘅歷練啊，喺你多啲去學習參考嘅一個對象。離咗職之後啦，轉咗工之後啦，繼續 stay in touch。其實我每一間公司入邊咧，我都起碼有一個 mentor。咁呢個 mentor 係 unexpectedly 喺過後嘅唔同嘅人生咧，係俾咗好多建議我。咁所以我 highly recommend 啦，即係咁多位同學仔啦，如果你有機會啦嚇，入咗立法會就捉住個 mentor 唔好放啦，幫我做你 mentor。如果你去咗其他嘅公司都好啦，你揾一個你係覺得佢係做得好叻。你會比較 admire 嘅，可能大你大概10至15年嘅人，爭得太遠又冇乜用嘅喎，爭得太遠咧，可能佢嘅 experience 咧對大家冇乜關係。如果係大10至15年，我覺得會係一個幾好嘅一個 mentor 嗰個對象，大家可以去試下，好嘛？呢個我唔知係又一個即係 additional 嘅分享俾大家，即係除咗話就業啦、求職啦、揾工之外咧，我覺得一個最幫到大家嘅就係你哋要把握機會去捉住一啲你覺得好嘅一啲 mentor，就認咗佢做即係大師兄啊，你話師傅好乜都好啦，即係個冇咁靚就叫大師兄或者大師姐咁樣啦。認識一個咁嘅人，佢第時會有好多嘢可以幫到你。仲有冇其他？係李議員，有位學員咧喺聊天室嗰度就問李議員你好，內地考證咧喺香港嘅認證力係咪都高咗？就講到內地嘅 AI 喺內地咧，好似都有啲新嘅證可以係關於係 AI 啦。咁你會唔會建議佢去考咧？喺當你讀書嗰陣時咧，可能你都會比較追求一啲嘅證書嘅。咁我記得我第一份工入邊咧，我當時喺中電啦，咁可能一個比較朝九晚六嘅好穩定嘅環境啦。咁好多人就好中意讀書。我自己喺嗰陣時，我都曾經讀咗個法律嘅課程啊。咁嗰個同學仔咧考好多張 certificate， 但係你話有冇用嘛？其實cert 係一樣嘢去嘗試去advance 你 from 有一啲人係乜都冇嘅啫。咁但係一張證書，我覺得就唔係真係咁 significant 嘅啊。反而你喺每個工作上，你嘅工作態度、你嘅投入度、你嘅認真度，先至係最緊要嚇。咁所以你頭先講啦，呢啲 AI 嘅 certificate 有冇用啊？你學呢啲嘅 AI 就已經夠啦。
你學咗之後，懂得點樣將呢樣嘢融會貫通喺個工作度就已經夠啦。即係究竟呢個係咪一個認證，係咪一個證書咧？我相信你如果係一個老闆啊，你咁樣自己諗啦。如果你係個老闆，有個人過到嚟，佢可以好純熟地好多嘢都你交到俾佢嘅嘢，佢都做得到。你覺得咁樣緊要啲啊？定係你請一個人翻嚟，佢有廿幾張證書，佢話呢樣嘢係全球認證好，邊度認證都好啦嚇，咁樣好啲？你會請一個咩嘅人係嘛？你咁樣問自己一個咁嘅問題，我估你就知個答案。OK 啊，嗯，我想問一個，係再講大聲啲，你想問咩咧？啱畢業咗嘅學員咧，佢係進入去啲大嘅企業嗰度翻工啦，定係話去嘗試啲中小企咧？因為其實大企業入邊啲分工係好仔細嘅，咁但係大企業同一時間亦都有更加多嘅資源，可能會用 AI 去取替佢哋啲基層嘅崗位。咁會唔會話中小企可以俾佢哋接觸到更加多嘢，令佢哋會成長得更加快？好好啊！呢個問題問得好，我覺得問得比較入肉啊。我大公司細公司都做過啦，係咪？大公司咧其實好睇個公司嘅 culture 嘅。咁有啲公司咧就從來都冇諗過一定要用 AI 去 replace 人嘅。有啲公司咧就會比較係以盈利為主導嘅。咁嗰啲公司咧就可能會比較會用大嘅力度咧去做一啲起碼叫自動化嘅嘢啦。咁但係自動化嘅嘢，我諗大部分嘅企業咧都點都好，佢未必會話俾你聽佢係用嚟取替人嘅。但係有啲而家好明顯啦，我諗睇報紙都有講，佢有間銀行叫咩 Standard Charter，咁佢就講話嚟緊我要炒一堆人嘅，因為有個 AI。咁但係大部分嘅企業，譬如我頭先講中電啊，或者我有啲朋友認識嘅馬會啊，有啲歐洲嘅企業啊，中資嘅企業啊，其實佢哋都唔會話，雖然佢可能好大間公司啊，好多資源，但係佢哋都未必個 intention 係用 AI 去取替人嘅所以呢個係好睇間公司嘅文化。所以我自己本身我做過咁多間唔同嘅類型嘅公司啦，我做過法資啦，我做過歐資啦，我做過美資啦，我做過港資啦，我做過中資啦。其實我比較個人會中意喺中資啦、歐資嘅公司度做嘅，因為呢兩類型嘅公司咧，佢哋就比較 resourceful，而佢哋係比較有人情味、有人性唔會去諗話用 AI 去取替人。但係你會有多好多機會去試一啲新嘢，因為佢有錢咁 versus 你頭先講，當然 startup 就另一樣嘢啦，係一啲細型嘅公司咧，佢可能調翻轉喎，即係佢冇錢俾你學 AI 資源，at the same time 佢亦都有更加有需要嘅話咧，佢更加想係用 AI 去請少啲人嘅。你要諗真啲，因為佢自己有個業務壓力㗎嘛。譬如我自間公司只係得10個人嘅我自己可能個生意都唔係做到好大，突然間我有個資金上嘅情況出現咗，咁導致到我下個月都未必嚟緊呢一年咧，可能我要即係收緊肚皮啦。咁個情況底下，你咪變咗調翻轉要用好多方法去減人手咯。咁所以唔係睇佢大細公司嘅，反而係你要去認真去了解翻呢間公司嘅 culture。咁頭先我一個好籠統嘅講法就係，基本上唔同國家或者唔同地區嘅嗰啲公司咧，都有一個好獨特嘅文化嚇。歐洲公司嘅文化咧係比較慢啲嘅、超啲嘅。佢有資源之餘，佢唔會諗得太過頭先你講嘅好計數、好 calculated 嘅。美資咧，佢可能會好揾錢都會好勁嘅，可能你個 bonus 會好多嘅，人工會好多嘅，但係佢好 calculated。可能佢而家有啲新嘢出嚟咧，佢就覺得你每一年就要雖然有得加幾多錢嘅人工好似幾好，但係佢亦都同時間又要 cut 幾多個人嘅。反而我覺得係睇呢一樣嘢緊要啲咯。咁第二樣嘢就係去到嗰間公司入邊咧，我覺得頭先我講嗰樣嘢啦，mentor 啦，
其實就係你可唔可以跟到一個好嘅師傅。咁所以其實係入公司入邊有兩樣嘢好緊要。第一，嗰間公司嘅 culture；第二，喺嗰間公司入邊咧，你會唔會揾到一個好嘅師傅？嗰間公司嘅老闆係咪一個 treasure 人嘅老闆？我覺得你哋最緊要係揾呢樣嘢。如果唔係，就算你一間好好嘅公司，但係原來個老闆好 mean 嘅，其實你都唔會好過啊，未必學到好嘢。咁所以，我覺得 culture 同老闆呢樣嘢係好緊要。頭先嗰個應該係老師嚟嘅嘛？問呢個問題嗰個係咪？我冇睇到個樣，我唔知道解唔解答到你嘅問題啦。係係頭先解答得多個問題啊，我覺得解答得非常之好。因為其實我哋都見有好多學員，佢哋都有呢一個困難，就係佢哋喺個 AI 嘅年代入邊，佢哋其實都唔知走去邊一個方向，又話甚至佢哋基本上可能連去揾實習，去揾啲乜嘢嘅實習，佢哋可能都好迷茫。但係對於我哋科研之星嚟講，我哋有第二個迷茫嘅，我哋就係覺得好似冇乜人去做本地嘅實習。咁亦都冇乜人去支持本地嘅學生喺呢個本地嗰度實習，咁所以我都喺度諗緊，究竟喺呢個本地實習入邊，究竟有冇一個長遠嘅發展空間？本地實習啊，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嘢嚟嘅，因為呢個我諗喺好多公司嚟講咧，呢樣嘢係個雞肋嚟嘅。嗱，好白啊，雞肋在咩咧？因為呢個嘅實習咧，好多時間都係一個比較短嘅時期。嗱，除非你話可以發展到一個 longer term 嘅一個嘅實習，如果唔係咧，好多公司會諗，係啊，我係有一段時間可能有一個多個朋友仔過嚟幫手，可能 fresh idea 啊，一個一個年輕人啊咁佢過嚟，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佢都會諗，哇！但係呢個朋友仔可能乜都唔識嘅喎，我要由零去教佢嘅喎，我而家啲人手如果都已經係好唔夠嘅情況底下，佢可唔可以即係教到呢個人，而令呢個人好快地可以真係幫到佢咧？呢個係我諗喺唔少公司嚟講都係一個雞肋位。咁但係你話有冇公司係願意去揾呢啲嘅實習嘅配套咧？我又覺得一定有嘅嚇。無論係大公司好、細公司好都有，反而中型嗰啲公司未必有。啊，大公司因為佢好 resourceful，佢有個 proper 嘅 HR department，咁所以咧佢有足夠嘅人手去 train up 呢啲嘅同事嘅。咁同時間咧，呢個都係個社會責任，我會覺得呢個係個社會責任嚟嘅。咁所以好啦嚇。咁第二樣嘢喺啲細公司嘅情況底下咧，可能佢哋又會覺得佢哋都真係好需要 extra 嘅人手，但係佢未必有咁多嘅 resources。咁佢覺得呢啲嘅朋友仔可能就係一啲啱畢業嘅朋友啦。咁所以對佢哋嚟講就即係易教易去易去 manage 嘅，而且個人工仲唔係好高。咁所以都我相信無論小型公司啦、大型公司啦，都會會用嘅，所以你又放心。不過喺我諗喺可能喺科研之星你嚟緊嘅方向嗰度咧，就要懂得去揾邊類型嘅公司咯。我相信大型公司同埋細公司都應該係你嘅對象嚟嘅。咁當你揾到呢啲咁嘅 opportunity 啦，而呢啲 opportunity 我希望你都即係攞到個 balance 嘅情況底下咧，咁你去再了解翻邊啲公司真係 treasure 你哋嘅學員嘅情況底下咧，你可以繼續去同佢再深化啦。係啊，我覺得有咁嘅社會責任喺度咧，都有一批朋友除咗係即係純粹係當一個招聘嘅情況底下咧，都有一班嘅朋友，譬如我自己啦，我都係希望去栽培更加多嘅，有更加多嘅機會俾啲青年人去即係提早去踏入呢個職場，了解自己未來發展嘅路向嘅一個機會。我覺得呢樣係一樣好嘢。咁我相信同我同樣嘅諗法嘅人都會有唔少。譬如我自己過往喺校友會咧，我喺中大校友會，我哋中大校友會入邊嘅一啲嘅唔同大學，我相信嘅校友會入邊咧都會有啲師兄咧，佢哋都係好有呢個理念，希望帶一啲師弟嚇。咁嗰啲就自然嗰啲公司咧都會有呢啲 internship 嘅計劃嘅。咁所以唔好放棄啦，我覺得科研之星，我覺得好好。我啱啱
最近我都同個同事去傾翻，即係你哋派出嚟嘅一啲嘅學生咧，我覺得啲 quality 都好高。比起我以往反而調翻轉，我喺大學入邊直接去揾嘅一啲嘅 mentee 咧，都更加願意去學咯。咁我相信你係做咗好多背後做咗好多 training 嘅工作，先可以揾到呢啲咁好嘅即係心態嘅學生咯。所以好似我頭先講咧，其實每一個工作機會，大家只要去珍惜。每一個呢啲嘅機會，大家一定要俾個心去做。呢一樣係最緊要咯，係 more than 你所有嘅沙紙。即係如果你話俾我聽，就算你係任何一間美國好、外地好嘅一啲嘅名校畢業嘅，但係你嘅 attitude 唔得咧，其實都係冇意思，即係都會好快俾人篩走。所以工作態度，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世代啦嚇，即係大家都我相信都有唔少嘅朋友，可能都冇乜特別去 aware 呢樣嘢嘅情況底下咧，同我去分享話啊，我哋都最激氣嘅咧，有啲時候咧就係諗住俾啲機會去請一啲朋友仔，但係咧大家都好似唔憂做喎，有個咁樣嘅諗法。因為我又明白，因為好多家長咧，的確喺因為你哋嘅呢一代入邊咧，好多個家長咧，可能自己都已經都幾well educated 啊，或者係幾 well plan 即係 well off 咗噶啦，即係已經有足夠嘅錢咁啊，導致到大家都未必有一個好急需，好似我嗰個年代嘅出嚟工作嘅一個壓力。咁但係你哋謹記，其實你哋代表嘅即係唔係淨係話呢一刻嘅工作機會咯，係可能係你哋每一呢一刻嘅工作機會之餘，仲係你嚟緊嘅成個 career，成一個人生嘅每一步，因為每一步係疊加落去嘅。呢樣嘢我真係想提一提同學仔，唔好淨係望一個工作一個 job，因為每一個工作你冇咗呢個工作嘅話，你就冇下一個工作再上升，亦都冇再之後嘅工作一路疊加上去嘅越嚟越好嘅人生，同埋唔好有一個希望大家唔好有一個躺平嘅心態啦，因為呢一刻可能好多朋友仔咧都係諗，其實我哋好似生活喺呢個時間入邊，好似少咗好多 job opportunity。但係我想講，其實唔係嘅，每一代咧都有佢嘅難處。咁你哋一定要去把握機會之餘咧，你一定要有一個好嘅 attitude，令到你喺你嘅職場入邊咧，你係excel 到。咁跟住你嘅機會咧，自然就會嚟嘅。即係正如我自己喺做咗第一份工接近8年之後咧，我都曾經有一個失咗個信心，即係我究竟仲有冇一個咁嘅競爭力喺呢個市場上去同人哋揮咧？咁但係你要 keep 住有咁嘅信心，你喺度去試去做嘅話咧，你俾心嘅話咧，就會自然會做得好。好，同學仔，咁首先咧，我代表方圓之星咧，非常非常之咁感謝廣宇議員嘅分享啦。我相信唔單止同學仔嘅，包括我自己在內，透過今次嘅講座咧，我諗大家都獲益良多，亦都多謝廣宇議員對方圓之星嘅我哋成個 program 嘅一個嘅肯定啦，同埋俾咗我哋咁多嘅鼓勵啦，同埋 advice 俾我哋。咁所以非常感謝廣宇議員啦。咁我哋期待我哋亦都會咧，我哋7月11號嘅啟動禮咧，我哋亦都邀請喺度邀請埋阿廣宇議員啦，希望阿廣宇議員可以過嚟一齊參與我哋嘅啟動禮啦，正式嘅啟動禮。咁睇下同學仲有冇啲咩其他特別嘅問題想補充，最後把握最後機會咧問我哋廣宇議員啦。議員你好啊，其實都有個問題啫，就係啱聽你講嗰個，你去清華讀咗書之後，累積到啲經驗，累積到啲學識啦。但係呢個唔係幾關呢一個項目事，但係我想問下你會唔會覺得係即係你2021年嘅時候都有參加過立法會選舉，但係失敗咗，唔少好不幸會失敗咗。但係咁2026又可以取得成功，你會唔會覺得呢個係你個學位你帶嚟嘅優勢，或者你喺入邊識到嘅人帶嚟嘅優勢？其實所有嘅嘢都係疊加嘅，咁同埋我會講係你唔同嘅時期，影響到你成功同失敗嘅因素都係好唔同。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幫到我嘅嘢，但係唔係最主要嘅原因，係啦，唔係最主要嘅原因。好，唔該晒。咁啊，我哋最後一個環節咧，我哋一齊嚟一張線上嘅大合照，大合照可以一齊。咁啊，所有同學如果你 blur 咗個鏡頭嘅，就提下大家開翻晒個鏡頭啦。咁我哋一齊同廣宇議員影翻張線上大合照先啊！好，準備，幾張再拼埋一齊。準備啦，大家好，準備3、2、1，繼續望住個鏡頭，繼續望住個鏡頭啊！要影幾次嘅，我哋呢一度。好，唔該晒 ，thank you，麻煩晒廣議員。好啊，thank you 啊，我哋7月中見。我哋作為呢個前立法會議員助理。Thank you，拜拜。係咩？好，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好，thank you。